Hello，大家好，我係 Luciana。咁你見到呢個背景呢，就係我而家翻咗嚟屋企放緊 Easter holiday 啦。咁其實呢，仲有幾日呢，我嘅 BNO visa 呢已經係接近3年啦。咁即係話我喺英國呢都已經係過咗差唔多成一半嘅時間啦。咁我都好想借住呢一個咁好嘅天氣啦，同埋嘅時間咧，同大家 share 一下我過往呢3年過程點樣啦。因為我嚟嘅第一年咧，我比較多拍呢啲，但係上年咧，因為各種原因，我就冇乜點樣講自己嘅英國生活啦。咁所以我而家咧好想搞一個借鏡啦，compare 翻同之前第一年過嚟嘅時候嘅一啲感覺啊，或者我覺得有啲乜嘢嘅轉變啦，正負面我都會 address 一下嘅。咁呢段片咧，我主要都係講翻我自己嘅個人睇法啦，喺英國嘅第3年，唔知係咪大家都有呢個共鳴定係點樣嘅？但係我喺英國，我認為同我生活有關嘅方面，我都有 cover 到嘅。咁去片之後，你就會明白我講緊啲乜嘢㗎啦。我覺得最常見嘅嘢咧，當然就係生活上邊嘅調節啦。我到而家為止咧，好坦白講咧，我次次一要做家務啊、煮飯啊，我都會又要煮飯啊，又要抹地啊咁樣，其實都係唔係好適應呢樣嘢啦。過咗3年都係，同埋我成日會諗如果咧我過多幾年，可能去邊咧請翻個工人就好啦。即係我成日仲係會有呢一個心態咯。呢樣嘢對我嚟講咧係有啲難度嘅，可能因為我本身係縱慣咗啦，俾工人煮飯我都還可咯，但係一去到要洗碗啦、清潔啦，我就好百般不願意咯。同埋可能因為我比較後生啦，我唔係話有小朋友咁樣啦，咁我本身係冇做開呢啲嘢啦，我係個小朋友啦，咁所以我係俾人湊住咁大嘅，我仲係有個心態覺得我唔應該做呢件事，或者我覺得應該有個人去幫我做呢件事咁樣咯。但係而家好多時候就係要面對現實啦，要煮飯啦，因為如果你出街食嘅話又貴啦。而家都多咗好多 option 嘅 Reading 有一間嘅中超裏邊咧，係3點到4點半有個15磅嘅點心同埋一個炒粉麵咁樣，食完嗰一餐咧就當食咗2餐㗎啦嗰一日。我好似發掘我身邊嘅 area 有啲乜嘢嘅時候，我心理會平衡少少咯。我唔可以日日咁樣食㗎嘛，咁你都要自己煮啦。黃標嘅meal deal 咧，買嗰啲嘅材料，再切啲火腿啊，加啲雪藏蝦落去整，食落都會健康啲啦。係懶人煮法啦。So far 呢樣嘢我都勉強說服到自己嘅。食嘢呢啲就好基本啦。我覺得工作上邊咧都慢慢地你會去適應到一個文化啦。我之前喺香港咧係從來都冇做過 full time 工作嘅。雖然我大學係好長啦，即係我都係做10幾20個鐘嘅 part time。咁但係嗰陣嘅教學工作同而家係完全唔一樣啦。雖然而家係 full time 啦，但係我今年呢份工咧其實尚且可以嘅。我有時真係悶到唔知做乜嘢，要辦公啦，同埋因為我係住學校裏邊嘅，咁所以咧我就成日都會翻去一陣休息一下，飲杯咖啡，跟住再翻嚟學校咁樣咯。呢一個 work-life balance 係幾好嘅，即係當然都有佢忙嘅時候啦，同埋因為我份工其實涉及嘅教學工作唔係好多啦，主要都係一個 supporting role 咁樣，所以我又冇堂要上啦，都係準備一下啲 music 啊，或者係諗下我下一首嘅 orchestra 同啲學生做啲乜嘢咧咁樣。咁其實呢啲嘢都係一啲好快、好細微會處理到嘅嘢嚟嘅，就會多咗好多思考我人生嘅時間啦。我個 supervisor 咧，佢會同我講，佢話你啲嘢唔使做得咁快㗎，你慢慢做得㗎啦。即係一啲好小嘅事，佢哋都會覺得係哇，this is so impressive。例如係 orchestra 完咗，可能就大家要執嘢咁樣啦，5至10分鐘就已經係清晒場㗎啦嘛，叫晒啲學生清樂器啊，或者將啲凳執翻好晒啊，抱架拎埋一邊俾啲學生拎翻走咁樣啦。咁但係佢話之前做我呢個 role 嘅人咧，係用1個鐘去做嘅咯。How on earth 你用1個鐘去做呢件事？即係我有時會係
乜我原來做得好快啊咁樣。但係可能你喺香港就會覺得啊，呢啲係好基本嘅嘢嚟㗎嘛，但係過到嚟就係反而呢一個好似係人哋對你嘅一種欣賞，都係令到我係意想不到咁樣嘅。冇乜嘢做嘅關係咧，我都多咗好多時間去練琴嘅。對於我嘅個人發展喺彈琴方面咧，我覺得係最突飛猛進嘅。我喺呢一方面嘅成就都幾多啦。咁同埋因為喺工作上面咧，我係 based 喺 music department 入邊啦，就會有同事可能 refer 我去做一啲伴奏嘅工作啦。你要透過一啲 local connection 先會識到嘅一啲工作機會咯。如果你淨係嚟到嘅話，又係認識翻香港人咁樣，我覺得就反而限制咗呢樣嘢咯。喺英國翻工咧，最主要其實唔係真係話要賺錢啊，定係為咗個 career 嘅發展啦。即係我唔知呢啲係有冇用啦，但係賺錢方面就一定唔係㗎啦。我覺得對於可能擴闊你嘅圈子或者去了解一下原來佢哋係咁樣溝通㗎喎，或者原來你想得到一啲嘢係要咁樣問人㗎喎。我學到嘅就係呢啲嘢，反而就唔係真係話我份工做緊啲乜嘢咯。點解我覺得喺英國要做 full time 咧？咁一嚟我好後生啦，做下嘢等夠日數嘅啫。你都好悶㗎嘛，你喺度你啲 friend 又全部其實都係喺香港識落嘅。我當然係有同香港人 social 嘅，即係我都有同一啲嘅同事啊，可能喺學校打下波啊，或者係游下水咁樣，都唔好忽略咗你喺呢一邊識英國人嘅圈子咯。唔係個個人都咁好彩識到嘅，即係我覺得我好好彩係同某幾個係好熟，係真係交到心啊，或者係成日都傾偈咁樣啦。可能係 WhatsApp，可能係出嚟見面咁樣。我覺得英國人咧係好特別嘅，佢哋對所有人都好 friendly 嘅。咁但係唔代表佢同你喺工作以外會覆你覆得好快啦，喺個 WhatsApp 嗰度。咁你大概知道哦，原來你喺佢心目中嘅定位就係一個普通同事，或者係一個比較熟少少嘅同事，但係可能佢放咗工之後佢唔想再同你有任何嘅 connection。但係亦都有一啲係當你係朋友咁樣啦，咁佢都會成日揾你傾偈啊，唔會分話啊佢係咩人，因為其實同我一齊住嘅有西班牙人，有意大利人，即係我唔會好區分啊佢係英國人，佢係香港人。當然你香港人，我覺得唯一唔同嘅就係你講嘅語言係一樣啦，即係可能你有時你想 express 一啲 ideas 或者爆粗都爽啲啦，都幾好彩我係識到唔同國籍嘅人啦。咁而我覺得同佢哋相處都冇咩唔同嘅，即係我覺得係你互相尊重對方嘅文化啦。都好坦白講，如果英國人係有去過亞洲啊，或者佢有接觸好多嘅亞洲人、香港人咁樣咧，佢哋嗰個mindset 係會比較 open-minded 少少咯，咁所以都會比較容易同佢哋係熟到嘅。咁我前幾日咧係同咗一個英國嘅 friend 啦，係佢主動提出話，不如我哋去食中餐啦咁樣。呢啲事係好神奇咯，因為我大部分識嘅英國人咧都係淨係中意，唔係話 fish and chips 啦，但係佢哋好中意食 pizza 啦、burger 啦，或者係咩 salad 啦，即係呢啲其實都唔係我中意食嘅嘢咯。所以佢好難得咁樣同我講話啊，佢好想食個中餐，佢想食菠蘿咕嚕肉，係令到我突然間覺得好驚訝，有少少受寵若驚啊！你竟然同我去食飯，唔係食 pasta。咁可能好多人咧就會 care 過到嚟係咪悶咗好多啊？一開頭咧我都會覺得係悶嘅，但係我覺得係因為嗰種生活模式係唔一樣啦。以前我嘅生活係好 packed 嘅，我會預咗嗰個時間就係瞓覺，即係我之前係會連咁樣都會 plan 埋咯。但係我而家係可能中間有2個鐘 gap，我會覺得啊幾好啊，咁我睇下 YouTube 或者我飲杯咖啡咁樣。但係我以前係喺香港嘅時候，我係冇呢個 gap 俾我補完習啦，跟住之後我就要去學校教班啦，跟住夜晚咧就約咗個 friend 食飯啦，食完飯之後我哋繼續去按摩或者睇戲啦。呢個成日嘅 schedule 我會覺得我好充實咁樣啦，呢個先係我應該過嘅人生，或者我嘅生活由細到大都係咁樣嘅。但係過到嚟呢度之後咧，我有一個好熟嘅朋友啦，佢就成日同我講，佢話：你唔好
成日都逼到自己咁忙啦，你應該係享受生活。我一開頭都係覺得我唔聽你講啦，我中意塞到爆晒個 schedule，但係根本呢度就冇咁多嘢俾你塞到爆晒。That's why 點解我先拍片啊？點解我會練咁多琴啊？其實都係因為我真係唔知有咩做，咁不如將一樣嘢做好佢，instead of做好多樣嘢，唔係話做得唔好啦，但係太多嘢，每樣嘢都想做得好，所以你就會搞到自己一個人好高壓。我覺得呢一度壓力冇咁大之後呢，我爆瘡都少咗嘅，皮膚係好過之前啦。當然都會有時候係好緊張啦，例如我嚟緊要考車啦，或者我之前考勤啊，或者係 job interview 啊，想揾下一年份工啊，好多未知數係會好緊張嘅。但係整體嘅壓力係低咗啦，亦都可能因為係我自己一個人去住啦，我唔需要作出任何遷就人哋去點樣生活啦，我自己生活去作主咁樣咯。呢一個彈性令到我更加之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或者唔想要啲乜嘢咯，喺我嘅人生或者未來方面。但係我覺得呢一度呢，其實我最難適應嘅嘢呢，係我嘅 income 啦。咁雖然我話我冇做過 full time 啦，但係如果我喺香港出嚟嘅人工呢，係我而家嘅至少3倍，我就會成日有呢個心理唔平衡啦。即係可能我每一次返香港同啲朋友傾偈嘅時候，即係可能大家都出晒嚟做嘢，人工起薪點一定3萬幾以上。我嘅人工就而家係擺到明冇咁多啦，但係唔係因為我渣，唔係因為我學歷唔夠人爭，唔係因為我英文唔夠好，而係因為我係一個新嚟嘅人啦，喺英國。可能你從揾第一份工開始，點解我有咁多 rejection 嘅？即係好坦白講，我喺香港嘅時候，我根本我都唔需要揾工，係啲學校可能會問我啊，你有冇興趣教呢個啊？或者我教完一個補習班嗰啲之後，佢會問我你下年有冇興趣喺度教英文？我好似好有用啦，我好似真係貢獻緊個社會啦，我好似真係教到人喎，嗰種 self-actualization 係好高嘅嗰陣。亦都賺錢賺得好快啦！嗰陣係按時薪計嘅，因為我最高嗰份工可能係講緊有成千幾蚊一個鐘嘅，嗰陣夾英文。我相信而家都係，而家好似就係我份糧又唔值錢嘅，但係我做嘅嘢呢，又係啲好 elementary 嘅嘢啦，甚至乎係連 TA 都唔會做嘅嘢咯，即係可能純粹係。你可唔可以將呢一啲樂器搬去第二度？我會覺得點解我讀咁多書，我仲係會做呢啲嘢嘅呢？我成日唔知道我嘅定位喺邊啊！究竟我做呢一份工，我嘅存在價值喺邊呢？或者我喺呢個國家，我係咪就係要咁樣繼續落去呢？即係我有時會有好多呢啲嘅 self doubt 喺度啦，就係究竟我嘅價值喺邊一度咯？我最深刻、最近嘅一次經歷呢，就係我 interview 一個英文 PGCE 啦，咁嗰間學校咧最尾係冇收到我嘅，咁但係其實一嚟個 interview 咧，佢已經唔係問緊我 send 俾我要準備嘅一啲嘅 interview 啦，咁而係佢已經係直接問我你嘅學歷背景，我見到你係喺 China 嗰度讀英文㗎喎。跟住我已經同佢澄清返，我係喺香港讀唔係 China 讀啦。跟住佢竟然問我：你係咪用中文讀英文㗎？我心諗點解用中文讀英文啊？你讀法文都唔會用中文讀法文啦。你已經對我有一個偏見咯，甚至乎佢喺度質疑我：如果你冇試過讀 GCSE 同埋 A level 嘅 curriculum， 點解你會覺得你有資格教？你冇讀過唔代表你唔識㗎喎，我其實都有接觸過嗰啲嘢㗎，只不過我係冇去考核過證明我識啫嘛。嚟你就否定我或者質疑我咧，咁其實呢一種已經係一種 racism 或者係一種 discrimination 嚟㗎啦。Anyway， 有第二間學校收咗，但係嗰陣嘅 interview 我就會覺得佢不斷喺度 challenge 我嘅學歷背景啦，而唔係問緊我呢個人識唔識去教呢樣嘢咯，佢而係針對我本身嘅出身一啲我改變唔到嘅現實，去到 criticize 我嘅能力咯。咁呢啲情況係一定會有，亦都會令到你唔開心。但係當你知道
佢係一個無知嘅人，所以先會講咗啲咁嘅説話。咁你個心咧就即刻會好翻好多噶啦。頭先嘅咁多嘅 reflection 之後咧，我都唔知道其實英國好啲啊，定係香港好啲嘅。我而家咧我都會覺得啊，香港係好啲啦，因為交通又咁方便啦，唔需要成日有一啲 delay 啊，或者係咁貴嘅車費。咁但係可能我翻到香港又會覺得啊，香港真係太熱啊，太多大陸人啊，我會好想翻嚟英國。所以我真係唔知道話邊個地方係最好，亦都冇一個地方係最好嘅呢個世界。如果我而家喺英國做嘅嘢可以令到我將來可能全世界或者可能係英聯邦國家都用得着嘅話，我覺得呢個發展可能係會提供到一啲嘅機會，或者係俾我有得去揀咯。所以我覺得如果以我呢個年紀啦，20幾歲過到嚟英國，又唔需要考慮小朋友啊，又唔需要諗結婚呢啲嘢嘅話咧，就係活在當下啦，同埋諗下你做嘅嘢可以點樣影響你將來。就算唔喺英國，就算唔喺香港，你可唔可以去到第二個地方去生存去做嘢咧？咁我覺得咧，最平衡嘅一個方法咧，就係我有啲時間可以喺英國啦，有啲時間可以喺香港啦，而好彩咧，我呢幾年都係可以做到嘅。我可能一年翻1到2次香港啦。如果翻1次咧，我會順便去埋日本旅行啦，去埋其他亞洲旅行咁樣啦，咁令到自己會開心啲啦嗰排，同埋每次翻去可能會入翻堆貨翻嚟英國呢邊啦。我每一次翻香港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啲嘅 jobs 啊，可能做幾日啊，去教下香港嘅中學生咁樣，我都會覺得好開心噶啦。呢個係一個我比較滿足嘅一個地方啦。咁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啦，就係揾到一個平衡點啦。呢個係我好唔開心嘅時候咧，係唔會諗得通嘅。但係希望喺我可能對英國好失望嘅時候，可以再睇翻呢段片，就會提翻自己，其實我已經係可以好好彩，可以喺2個地方同時 achieve 到2個願望啦。雖然唔係最完美啦，但係都已經係可以有兩邊嘅生活俾我去 enjoy 㗎啦。1年365日裏邊，同埋可以去下歐洲旅行咁樣啦。呢段片咧就冇話有啲乜嘢 outcome，亦都冇話咩目的嘅，純粹咧就係記錄翻我第1年過嚟讀 masters 啦，跟住第2年做 boarding school 啦，第3年咧就係做我而家呢一份同 music 有關嘅工啦。其實講真，我喺香港嘅時候，我冇諗過我有一份工作竟然係會同 music 有關。除咗彈琴之外咧，我對學科上面嘅 music 係冇乜興趣嘅，因為 anyway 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收益嚟嘅。喺人生可能我退咗休之後諗翻，原來嗰幾年做咗啲咁嘅嘢，係咯，話唔定我會咁樣諗啦。係咯，咁希望我之後下一年我可能拍過第4年嘅時候，又會有一啲嘅新嘅 inspirations， 或者係對於人生有新嘅睇法啦。係咁先啦，而家6點鐘啦，個天仲未黑，咁但係我可能差唔多煮飯食啦，自己一個喺度。好啦，拜拜。